大家好啊，我係湯生烏。今次呢，我哋就嚟刷 Tiny 微影 KMBADL Infrared 500 110:1嘅 Hong Kong，係235號線嘅58號109蚊。D3 1933有個9巴貼紙。我就拎支筆嚟擦咗佢啦。係啦，打開。就係咁嘅，拆咗佢先。係咁樣嘅110:1 235號線 RL7723。呢度有個 Tiny 嘅 logo。後面黃色牌，前面係白色牌，有呢個龍運色嚟嘅。哇！好啦。咁各位觀眾，呢條片都差唔多完結啦。記得睇完呢條片之後，記得 like、subscribe， 要撳埋個鐘仔 ，share 同埋 comment， 同埋 follow 我哋嘅 IG、Facebook， 同埋加入我哋嘅 WhatsApp 群組。好啦，到呢度啦，拜拜。